呢名女子係26歲嘅 Melissa Alexander。咁負責審理呢件案件嘅法官表示 ，Alexander 所犯下嘅罪行令人髮指。咁佢並唔認為係自己嘅行為導致咗一個仔嘅死亡，而且全無悔意。2007年9月11日下晝 ，Alexander 將自己嘅仔浸喺熱水中，咁導致其全身嚴重灼傷嘅面積達到40%。咁但佢就等咗10個鐘頭，咁直至第二日嘅凌晨2:20先至撥打911報警。咁報警前只係為嬰兒簡單咁擦咗藥膏同埋換咗衫。